好痛啊！咬落去。一知啊，好四知啦。呢度都爆啦，應該呢度爆咯，係爆啦，佢賣嘢嗰度。傾咗咩？好的。食嘢。你帶出嚟，帶出嚟曬下嘢啦。就邊隻喺度啊？乖就要乖嘅啫。喺嗰度太光啦，你太光。喂，品種係咁解，因為啲沙士品種細，應該出嚟就我俾呢個我成日識講嘢嘅，呢個信息俾你㗎，俾人㗎。有時跌咗嘢，又識幫我執翻嘢㗎，幫我執嘢㗎。唔係啊，唔中產嘅。